BFSDSE 2019第6條 MC。咁呢題 MC 咧，咁嗰一年咧就有64% 嘅人咧係答啱嘅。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啦。呢一題咧就話一間嘅商號咧就買咗定價20萬嘅設備啦。咁咧，老闆咧就用自己嘅私人支票咧就俾咗5萬蚊，咁餘額咧就遲啲先還嘅。就問呢個交易對會嘅等息有咩影響？咁首先我哋要知道咧，咁公司咧就買咗設備啦，咁所以咧資產係會多咗嘅。咁後邊咧就提到咧，老闆就用私人嘅支票去俾咗5萬蚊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呢張支票唔係公司嗰個銀行戶口開出嚟㗎嘛，係老闆嘅私人支票啦。咁其實變相咧就好似老闆咧就投入咗更加多嘅資金落去間公司度，咁所以呢個嘅資本咧係會增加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大家咧都見到咧其實老闆只係俾咗5萬蚊啫，咁仲有剩翻嗰15萬咧，其實係未俾啦。咁呢15萬其實係負債嚟㗎啦，咁所以負債都係增加，答案就係 B 啦。